多餸，呢間嘢好正嘅，我同你講。靚仔，點啊？啲餸啱啱口味啊？好細，你呢啲出品真係唔好得閒，份量多又好食啊！影幾張放上網，幫老闆宣傳一下。靚仔，唔好搞呢啲嘢，我哋鋪頭唔搞網上宣傳，全靠呢啲嘅。好多人過嚟叫我搞，我唔搞啫嘛。點解老細揾多啲錢唔好咩？係自己地方揾多揾少乜所謂啫？間鋪頭得兩公婆，個仔喺出邊讀書，邊做得嚟啊？自己人多啦，人一多。好難保持食物水準嘅，我哋都係做一啲熟客啊、街坊生意啫嘛。老細，咁可以請人噶嘛？請咩人啊？我哋間鋪頭仔冚唪唥嘢都係兩公婆落手落腳嘅，再加上我哋兩公婆中意喺呢度玩下，喺嗰度玩下，又咪日日翻嚟開鋪。喂，唔知得前幾日嚟都唔開檔啦。靚仔，下次嚟唔出我唔聽咩？嚟之前打電話俾我先，收銀台嗰度就我電話噶啦。老細，你呢度嘅豉油黃大腸真係正喎，又香又唔韌，又嫩滑又入味啊！梗係啦，我之前喺大酒樓做大廚20幾年噶啦。呢道餸係當年嘅招牌嚟㗎。哦，老細，原來你之前喺大洲樓做過㗎。唉，多啲陳年往事啦。既然同你哋咁啱傾，我去攞支酒過嚟，同你哋飲翻兩杯。衰佬，廚房啲葱冇晒啦，去買包葱翻嚟啦喂。哦好，我去買包葱先，等陣翻嚟再同你哋飲兩杯。